哇！你好啊，你好啊！我以為你哋會揾阿獎門人添。太簡單啦啲問題對佢。係 OK，太簡單啦。好啦，好，上嚟。你好怕醜，你好怕醜。好，喂，佢蝦到我以為佢話唔好喎。你係咪逼佢出嚟㗎？我冇啊。好，跟住係入正題嗱，首先我哋有請咧就係我哋機師職系嘅精英啦。問出我哋邊個答？阿峰，你用現場觀眾答先好。你叫咩名啊？阿 Wen。阿 Wen，好，我哋準備好啦，係咪啊 ？OK，我哋準備好啦，嚟啊！好，有請 Madam。好，咁喺我哋身後嗰幅圖咧，就係我哋政府飛行服務隊專用嘅消防筒。咁我哋平時撲滅山火咧，都係靠晒佢噶啦。咁我嘅問題就係，究竟我哋需要幾多支我哋手上嘅蒸餾水，先至可以裝滿呢個消防筒咧？哇！你點知咧？哇！你有冇頭緒啊？你覺得？現場觀眾都話話聲，點估咧？有冇貼士？有，咁我手上呢一支咧就係500毫升嘅樽裝水啦。500毫升要幾多支？你講啊，真係唔該晒喎！呢個貼士，喂，有冇即係幾多位數啊？呢個貼士4位數字嘅，嗱4位數字，你覺得咧？3000，最後答案3000。正確答案就係3000啊！哇！你係本身知道嘅，你係識嘅，真係估中咗，犀利好數真係。你介唔介意等俾6個冧巴我？唔該。OK，thank you。好，頒獎先，俾掌聲溫下我 ，thank you，恭喜晒我哋機師職系嘅精英嚇。好，跟住落嚟我哋又請啊空勤主任職系嘅精英。好啦，不如咁啦，你過嚟呢個位係先啦。好，請 Madam 發問問題啦。係啦，咁我嘅問題就係咧，我哋平時出動有機會帶埋佢嘅一齊嘅，咁啊，大家又知唔知佢有咩作用嘅咧？你覺得有咩作用啊？我覺得都係裝住啲嘢嘅，係咪？係嗱，剩翻10秒時間啦，快啲啦！裝住啲藥係咪藥啊？哇，叫咁多藥！係啦，我哋咯，5、4、3、2、1，好，最後答案係咩？裝咩㗎？係咪裝藥？因為我唔係好知。係啦。裝藥最後答案係，我哋睇下係。阿 Sir，答案咧都係非常入檔啦，係裝嘢，不過咧呢個係嬰兒救生籃嚟裝嘢。40至到110 cm 高度嘅嬰兒，而最嘅承載量就係25 kg 嘅。哇！你睇個 BB 幾咁可愛真係。都係裝嘢，我哋啱一半。咁阿 Sir，佢話裝藥，你覺得答得啱唔啱咧？都答翻咗一半都係裝嘢，應該都要有獎品嘅啦。哇！呢下簡直係完美嘅結合同埋總結啦 ，thank you， 好唔該晒。跟住落嚟鏡頭一轉啦，我哋咧有波波同埋咧我哋就係飛行技術主任嘅飛機技術主任嘅職系嘅。好啦，不如咁啦，我想問波波同埋康康，我哋問下問 Madam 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咧？係啦，咁你哋做緊嘅手勢咧，我哋飛行服務隊都有我哋自己嘅手勢嘅喎，咁我哋請阿 Sir 示範下。嗱，佢剛才就做一個好可愛嘅心心手勢啊！咁阿 Sir 咩手勢咧？要估下呢個。你覺得咧？係咩意思咧？呢個手勢咧係對住飛機做嘅。對飛機做。係啦。你俾邊個睇？俾嚿佢。咩方向咧？咩方位？係咪可以飛啊？或者有啲嘢啟動啊？嗰啲咩咧？開始啊！開始咩咧？開始咩咧？你覺得？開始咩咧？開始可以飛行。開始可以飛啊！啱唔啱咧？好接近啊！其實咧就係對住機師做嘅，咁就表示已經可以發動引擎啦。哦，已經可以發動引擎，開始可以飛行。好，非常之好嘅。有冇禮物？有禮物嘅 ，thank you。恭喜晒！嗱，呢個互動係相當之開心啊，讓大家更加了解就係飛行服務隊。我哋俾啲掌聲，我哋飛行服務隊精英。亦都唔該晒我哋3位嘅現場觀眾同埋。多謝。唔使客氣，你答得非常之好嘅真係。OK， 多謝你。好，俾掌聲我哋4位 artist 好 ，thank you。好，辛苦晒，我哋休息陣先嚇。好啦，數手指，到底仲有邊個紀律部隊未出現咧？
冇錯，就係入境事務處，佢哋話要用歌聲同埋鼓聲一齊迎接呢個非常太